喺睇片之前，歡迎大家 comment、like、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多謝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港人四周遊我個頻道。今日呢，同大家去到羅湖啊，去一個新嘅商場啊，喺5月先開始營業㗎咋。而喺商場裏邊呢，唔知有啲咩好食嘅呢，即刻同大家去睇一睇先。位於羅湖口岸最新開嘅呢，就係茂業天地呢個商場啦。只係喺羅湖口岸行過嚟5分鐘啊，就已經可以到㗎啦。裏邊啊，更加有好多唔同嘅美食店啦、按摩店啦，甚至連超市都有添噃。而我哋今次要去嘅呢，就係位於4樓，近期非常之火熱嘅海鮮火鍋店啊！冇錯啦，就係大家睇到畫面上嘅撈鮮門海鮮火鍋啦。撈鮮門呢度啊，點解會咁火熱嘅呢？原來啊，佢呢度呢係即撈即食噶噃。除此之外啊，更加係一台雙爐添啊，更加設有唔同嘅湯底咧，俾大家任君選擇噶噃。最緊要啊，呢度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噶。大家睇到畫面上啦，佢每一盤嘅價錢呢都唔同噶噃。最平嘅盤啊，都只係5蚊啊，都已經有交易噶啦。究竟有啲咩好食呢？即刻交俾大灰熊同大家講解一下啦 ！Let's go！ 呢度嘅自助模式呢，就唔係話自助餐任食個模式啊，就係自己想食乜就去攞乜啦。每一碟嘅價錢呢都唔同嘅，好似呢啲肥牛咁啊，15蚊9毫8一碟啊。仲有羊肉啦、空口油、鮮切牛肉。呢一邊呢，仲有好多唔同嘅海鮮喎，小章魚啦、火箭魷魚、墨魚仔、魷魚、魷魚鬚、貝柱、花膠、海螺片、蘭花蚌、北極蚌、象拔蚌、大海參，旁邊仲有雞腰、現殺嘅甲魚啊、鰻魚，仲有黃鱔啦，呢個飛魚片啊，脆飛魚片、墨魚片、脆肉鯇魚片、三文魚頭啊，旁邊呢仲有黃骨魚添喎。海鮮呢仲有好多種選擇㗎，仲有後邊呢度啊，有小龍蝦啦、明蝦、黑虎蝦、小花蝦、九節蝦、羅氏蝦，蝦都有4、5種啊。旁邊呢有元貝啦，有蟹啦、三眼蟹、花蟹、奄仔蟹、松葉蟹都有啊。仲有呢啲沙白啦、白貝啦、花螺、貴妃蚌、黃聖子、海螺、黃金貝、新鮮嘅北寄貝、青口，旁邊呢仲有大蟹、大帶子啊。除咗海鮮之外啊，呢邊呢仲有一啲丸類啊，打邊爐嘅丸喎，鴨血啦、鵪鶉蛋啦、墨魚丸、龍蝦丸、牛筋丸、蟹柳、火鍋拼盤啊，有啲福袋啊、魚豆腐、午餐肉、滷水、鴨血，仲有呢個魚皮蝦餃、虎蝦滑，哇，有唔同嘅蝦滑啦，蝦滑都有2、3種啊。旁邊呢仲有啲菇菌類啊，牛肝菌、鮮竹筍。呢度呢就係自助調料區啊，想要乜嘢調料呢？就喺呢度可以自己調配喎，蒜蓉啊、辣椒啊、蔥啊、沙茶醬、芝麻醬、辣椒醬、豆腐乳、花生碎啊，所有呢啲呢都可以喺度揾到㗎。所以啊，自己中意點混醬就點混醬啊！一大排櫃都係嘢飲啊，仲有好多唔同啤酒嘅選擇添啊！好啦，攞咗一碟三文魚啊！哇，你睇下三文魚腩幾肥美，
仲攞一碟牛肉啊，成碟掃晒落去先。今日咧就要咗個番茄湯底啊，同當當啊，好香嘅番茄味喎。牛肉呢啲咧就淥大約10秒左右就得咯喎。好啦，差唔多得啦。哇，大家睇下，啱啱熟、緊熟嘅牛肉啊，攞咗碟生蠔添啊！哇，你睇下一隻生蠔幾大隻，差唔多半隻手，成隻手掌㗎，一隻手掌咁大隻㗎。好，而家淥落去試下先。3隻淥晒落去啊！3隻都咁大隻㗎喎。好啦，啲生蠔得啦，依家咧立即撈上嚟睇下先。哇，淥完都好大隻下㗎喎。哇，你睇下，淥完都仲有咁大隻啊，冇乜點縮水㗎喎。仲有一隻啊！隻隻都好肥美㗎。仲攞咗碟帶子啊！一碟帶子咧有4粒㗎喎，睇下先，4粒都好幾大下㗎喎，都唔細㗎。嗱，好，淥緊生蠔，一齊淥埋去。仲有一碟虎蝦，6隻海鮮乾啊！哦，有7隻添喎，唔係6隻喎，7隻啊！海鮮煲，好啦，啲蝦咧都熟埋啦，撈翻上嚟先。哇，你睇下，隻隻都已經攣晒咯喎。好，放喺旁邊先，等佢涼咗、凍咗先可以剝殼啊！俾大家睇下先。隻隻都好大隻噶喎。好啦，帶子都得啦。哇，係一次過3隻帶子一齊夾上嚟啊！咦，都係喎，冇乜點縮水噶喎，原粒咁大粒噶喎。好啦，大家食完嘢之後，由羅湖口岸一出嚟行5至10分鐘呢，就可以到達我哋而家睇到畫面上嘅廣深城際噶啦。好啦，食完嘢之後呢，我哋仲行咗個商場裏邊睇一睇有啲咩好賣噶喎。咁我哋就行到去火車站綜合大樓 A 區嗰度呢，揾到哇，成3層樓都係賣眼鏡噶喎，仲話咩牌子都可以喺度揾到咁話喎。究竟呢啲賣眼鏡嘅鋪頭究竟有冇唔同嘅呢？即刻上去睇一睇先。我哋今次呢就上咗6樓去 T 台眼鏡中心度睇一睇有啲咩賣嘅喎。一出 lift 大堂已經大隻字寫住 T 台眼鏡中心噶啦。然之後呢向右手邊行就會穿過一條通道啦。一入到嚟成層樓原來都係 T 台眼鏡中心嚟嘅喎，成間旗艦店咁噶，裝修到非常之華麗添啊！原來呢間 T 台眼鏡羅湖口岸分店呢係佔地超過3萬尺嘅喎，呢度嘅驗光室更加有7間咁多嘅喎，絕對唔怕等好耐先有得驗眼啦。另外呢度嘅驗眼設備全部都係專業可靠噶，無論你係近視、遠視，甚至眼底都有得驗噶噃。當然唔少得仲有高車大品牌嘅眼鏡框區域啦。除此之外更加張貼晒好多唔同品牌嘅授權書睇嚟應該冇花冇假咁噶喎。雖然話有唔同品牌嘅水牌都貼晒出嚟，同埋有證明書都喺度咁我哋香港人最緊要係個服務啊嘛。佢哋嘅服務究竟係點樣呢？即刻去睇一睇先。係。好，咁你鏡框嘅話有冇咩要求呢？我哋呢邊嘅話鏡框全廠都係計7折，除咗卡地亞全廠鏡框都係7。咁我揀下好冇？可以啊。可以揀邊啲？呢邊裏邊嘅話就係啲國際品牌嘅鏡框，有 Gucci、Dior、文寶龍、絲洛呢啲。呢邊嘅話係國內嘅設計師品牌，呢邊係國內嘅品牌。咁你睇下。有咩好介紹啊？睇下你中意膠框定係金屬框呢？膠框咧。膠框嘅話牌子有冇咩要求呢？冇要求，你介紹啊。OK， 咁你呢邊可以睇下膠框嘅。中唔中意呢啲鼻托咧？有冇啲唔愛呢啲托？唔愛呢啲托啊？係。
有啊，呢邊可以睇下。好，你睇下中意啲顏色啊？呢啲顏色，呢個我都 OK。 OK，咁你可以試睇下。好啊，唔該你啊。我唔使。T 台眼鏡呢度啊，係有超過萬款啊嘅眼鏡框俾大家任君選擇嘅喎。基本上啊，你想要咩眼鏡框就有啲咩眼鏡框噶啦。揀完眼鏡框之後啊，就梗係要驗眼啦。呢度嘅驗光師啊，全部都係國家註冊咗嘅驗光師嚟噶。除此之外啊，更加係有20年以上嘅經驗噶，可以話真係非常之專業可靠噶。除此之外，當然唔少得呢度仲有蔡司嘅測量機啦。另外，日本 Hoya 嘅 AI 智能測量鏡都有添噃。老花嘅話係右眼250度，左眼係200度老花。咁請問你鏡片嘅話，品牌有冇咩要求呢？冇咩要求，咁你麻煩你，因為你介紹一睇下邊個係好啲啦。係，你急唔急住攞啊？想今日攞定係可以接受定製啊？幾時有得攞？最快嘅話係半個鐘頭可以攞到。我哋羅頓斯德係有現成鏡片㗎，呢個係德國品牌。係。咁至你呢個需唔需要防藍光呢？鏡片？防藍光。係。防藍光係幾多錢啊？電子產品多唔多呢？多㗎，成日睇電話啊，睇。好。咁如果你防藍光嘅話，我推薦你可以睇下呢個羅頓斯德嘅啱藍鏡片，佢係高清防藍光，同埋半個鐘頭可以攞到嘅。我哋依家係有現成鏡片嘅。咁如果係呢一隻嘅話，呢個度數唔高，250度同埋200度嘅話，可以配佢嘅1.60嘅鏡片。單光影片嘅話，原價係1980蚊，我哋依家係有4折，1980蚊乘0.4。咁個鏡片打完折之後係792蚊。係。如果係呢一隻鏡片嘅話，夾埋你個鏡框 ，total 嘅話就係972蚊。即係972蚊港幣，我就係已經可以半鐘頭下就攞到啦。係啦，係啦。喺揀完鏡片之後呢，大家更加可以喺按摩椅啦，同埋咖啡吧嗰度呢，邊飲住咖啡邊按住摩啊，之後呢，就可以攞到眼鏡噶啦。過咗半個鐘之後呢，就可以攞到眼鏡噶咯喎。依家呢，就俾翻張單佢。千嘅眼鏡眼鏡水嚟嘅，有人千嘅眼鏡嘅。咁呢個咧就有防滑套同埋螺絲批呢啲，我睇送你我自己美你。好。呢個單都俾翻嚟。好啊，唔該晒。位於羅湖口岸一出嚟嘅茂業天地啊，果然係北上玩樂嘅新去處啊！今次嘅撈師門啊，都係幾嚿水啊，就已經可以食到非常之新鮮嘅海鮮啦，同埋唔同種類嘅火鍋食材噶啦噃。除此之外啊 ，T 台眼鏡呢度啊，更加係1比1人民幣同港幣添啊，而配眼鏡嘅鏡片啊，更加低至2.8折都有啊！最緊要啊，呢度更加地方大啦。服務仲非常好添噃，而呢度所有嘅職員啊，更加可以用廣東話對答嘅，完全冇溝通嘅問題添啊！所以話大家北上呢，又多一個好嘅地方可以去啦。好啦，我哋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先啦，多謝大家支持，歡迎大家 comment、like、subscribe 我嘅 channel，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